好啦，我哋9月份嘅大亞灣樓市啦，同大家介紹下。我哋身後呢個格蘭利景雅苑咧9月份嘅樓市國企開發嘅單位啦，目前政策咧就6500蚊起，帶埋呢個精裝同埋呢個家私電器㗎啦。我同大家介紹下周邊嘅呢個樓盤嘅目前嘅價錢啦，好似前面嘅呢個自在城前面嘅自在城咧呢個3期咧平均嘅價錢咧要9500蚊起嘅呢個大裝修嘅價錢啦。然後咧明哥你講下嗰邊嗰個樓盤。我哋右手邊咧呢個就係朗斯綠園德州朗斯綠園，佢而家都係精裝交樓，但係咧佢嘅價錢都去到9500蚊左右嘅，所以只有咧我哋中間呢個咧依家就係最平噶啦，6500蚊起就帶埋送埋家私家電嘅，係啦，並且咧係全現樓啦，亦都係呢個國企發展商開發嘅樓盤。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阿斌，我係明仔呢一期嘅視頻咧就係呢個9月份啦，同大家介紹下呢個9月份大亞灣嘅樓市啦。係啦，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身後嘅呢個國企發展商格蘭利景雅苑啦。目前咧9月份整個大亞灣嘅樓市咧，各大發展商咧都有呢個促銷優惠活動嘅喎。呢一個國企發展商咧亦都有呢個非常之震撼嘅呢個優惠設施啦。單價咧就6500蚊起，帶埋呢個精裝同埋帶呢個家私電器嘅，係啦，好抵喎其實。咁我哋我阿明仔咧就幫大家介紹下呢個大概嘅交通嘅情況啦。咁我哋依家喺呢個位置咧，呢個係公交站台嚟嘅，呢個就係社區門口就有呢個巴士站。社區門口出咗門之後就行到呢度啦，大概10-20米左右啦。然之後咧喺呢個公交站台呢度咧就可以坐翻嗰個 M187 2蚊雞，大概5公里左右可以直達到深圳14號線沙田站然之後咧呢個巴士咧就早上就6點鐘就開始有噶啦，然之後咧到夜晚12點鐘先收工嘅，即係地鐵線咧幾時開始運行咧，佢就開始有呢個公交噶啦。然之後落去咧下邊就係龍海2路，龍海2路下邊咧都可以坐266嘅巴士，都可以直達到地鐵站嘅沙田站嘅。係啦，阿明哥咧啱啱同我哋介紹咗呢個社區嘅交通配套啦，然後咧我同大家介紹下屋苑下面嘅呢個商業啦，然後咧就係我哋屋苑嘅樓下前面嗰個紅綠燈，大概向前行2個紅綠燈就可以到達呢個萬達商業廣場噶啦，只需要2個紅綠燈嘅距離就可以到達呢個萬達廣場噶啦。然後咧日常嘅購物各方面嘅話咧，就到前面嘅自在城。自在城嗰邊咧就而家已經開始咗呢個5000平方嘅農貿市場啦，係啦然後咧各方面嘅呢個商業日常用品就喺呢附近都可以買得到噶啦，係啦。而家咧我哋就入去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社區嘅園林，然後咧再同大家介紹下示範單位。OK。而家咧，我哋嚟到呢個社區嘅園林綠化啦，同大家睇下呢個社區嘅園林綠化。可以睇到咧，整個社區嘅園林綠化各方面都係做好咗噶啦。因為呢個樓盤咧，佢係全現樓嚟嘅，已經有部分已經係入咗伙噶啦。並且呢個係呢個國企開發嘅樓盤嚟嘅，係啦管理費咧係每個平方2.9個嘅，係啦呢個社區咧，佢一共係呢個6座嘅單位。一共嘅戶數咧就得翻呢個680戶嘅，係一個密度唔太高嘅一個樓盤嚟嘅。呢度咧可以睇到呢個前面呢個工作人員啦喺度做緊嘢嘅，維護緊呢個社區嘅呢個園林綠化。其實都住咗好多人係啊，好多人裝咗收入住咗。係啦，然後咧都可以，我哋行緊呢個社區嘅園林綠化都睇到嗰邊咧有個女業主咧喺嗰度鍛鍊呢個身體啦，前面咧亦都有其他嘅業主喺下面行緊嘅，係啦各方面嘅社區嘅園林綠化咧都同大家介紹咗啦。而家咧我哋就上樓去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可以啦。
好啦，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個95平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啦，呢個單位咧係3房2廳1衛嘅，係啦，阿明哥同各位觀眾介紹下。好啊，我帶大家睇下呢套房。呢個位置咧就係呢間房嘅大門入門嘅位置。呢個都係防盜門嚟嘅。呢個門都好實雅嘅。一入嚟之後咧，呢度就可以做翻一個鞋櫃嘅位置啦。係啦。咁入翻嚟之後，呢度就係餐廳同埋呢個廚房。廚房係四正嘅廚房都幾好用啊！雪櫃消毒櫃都可以放得落嘅。然之後到翻呢度呢，就係客廳啦。依家呢個示範單位呢度擺咗個雙開門嘅呢個雪櫃都好大下嘅，即係睇翻你自己有冇用得到咁大嘅啦。呢個真皮嘅梳化茶几呢度睇到嘅全部都有嗰個電視機都有嘅。咁呢個戶型呢，就係正南向嘅。呢個我哋而家睇緊係26樓，依家係下晝5點幾鐘啦。你睇下呢個採光都非常之靚嘅，冇咩問題嘅。呢個正南向係向住龍海2路嘅。咁我哋睇下房間啦。呢度係3間房一個洗手間。我哋睇下呢個洗手間呢，就係做埋乾濕分離㗎啦。呢入邊係沖涼上廁所嘅地方。呢個出邊係洗面仲有照鏡都可以喺度。咁呢間房呢，係向東向嘅。仲有一個飄窗都幾好用。呢啲床全部都係新嘅，都係有嘅。咁我哋睇下另外啲房間。呢個中間呢間房呢，依家係放住一個上下鋪1.5米嘅兒童床。都預留埋做衣櫃嘅位置，做埋呢都冇問題嘅，空間都冇問題嘅。呢個係主人房啦。主人房比較大啦。正南向嘅。呢個主人房擺嘅1.8米乘2米嘅床。做衣櫃嘅位置喺門後邊全部都可以做衣櫃嘅，都冇問題嘅。呢間房大概係12個平方左右啦。咁我哋而家睇到呢啲嘢呢，你都可以叫發展商送翻俾你都可以。自己買嘅都得。呢間房大概就係咁樣啦。咁我哋落樓去睇下。我哋而家咧同大家介紹下啦。佢房內嘅話咧就係採用呢個木地板嘅呢個磚啦。喺廳呢度咧佢係採用咗呢個新款嘅呢個1.2米乘呢個75噶啦。然後咧同大家講下，好似呢個客廳咁啦，佢係有6塊磚組成嘅。佢嘅開間咧就係有呢個4米咁大嘅呢個開間啦。係啦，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單位啦。目前咧6500蚊嘅呢個價錢啦，乘以呢個95平方總價先至61萬幾啫嘛，總價係啦。好似呢個咁嘅單位頭先同大家講嘅呢個價錢咧就係呢個起步價。由於咧各位你選擇嘅樓層唔同啦，然後咧價錢都會唔一樣嘅，係啦。並且目前咧佢係呢個都可以帶埋呢個裝修，送埋呢個家私電器嘅啦。如果你唔要呢啲嘢咧，亦都可以喺呢個總價呢度減嘅啦。我哋介紹咗呢一套嘅95平方之後咧，然後咧我哋再去睇一個110平方嘅戶型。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110平方嘅3房2廳2衛嘅呢個戶型啦。目前呢個戶型咧都係啱啱趕工趕出嚟嘅。入面咧就阿明哥同我哋介紹。呢個都係獨門獨戶嘅。呢度咧就係2個電梯4戶。嗰邊2戶咧就係95個平方嘅，呢邊呢2戶咧就係南北通透110平方嘅。咁你一入嚟咧都係一樣，呢度都可以做埋一排鞋櫃喺度嘅。成排鞋櫃。然之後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廚房嚟㗎。呢個就係放煤氣爐嘅地方。呢邊係洗菜切菜，呢度炒菜。然之後呢個係一長方形嘅廚房，出嚟呢度仲有一個門出嚟，就直通呢個陽台。呢個陽台其實都幾闊差唔多長度有7米左右。都係睇翻向翻呢個小區，呢下邊全部都係園林綠化嚟嘅。所以景色方面咧都算係比較靚嘅。
入翻到呢度呢，就係呢個客廳啊，呢個開間大概就4.5米左右啦。啊，然之後到呢邊就係餐廳，呢個餐廳都好大㗎。其實如果唔需要，都可以做多一間房啊，有客過嚟都可以喺度瞓嘅。啊，我哋睇翻呢邊啦。到呢度咧，呢個就係一個洗手間啊，平時係公用嘅衛生間啊，都好大嘅。其實呢度可以放洗手盆啊。到呢邊咧，睇翻呢間房都好闊嘅啊，應該有11個平方左右。每間房都有一個飄窗嘅。嗱，睇翻呢間都係一間房，呢個可以做兒童房啦。啊，呢個都係有個飄窗嘅，都會幾好用嘅。啊，主人房咧，呢度就比較大啦。啊，主人房呢個係正南向嘅。啊，呢度都有飄窗嘅。然之後咧，呢邊又預留咗做衣帽，呢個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啦，都幾闊，應該有差唔多有7、8個平方左右。入邊就係主人房嘅廁所，呢個廁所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都冇問題。阿斌哥睇下呢度係咪木地板嚟嘅？係呢個咧係木地板嚟嘅。係喎，呢個實木地板嚟嘅。呢一個單位咧，可以睇到咧，各方面嘅呢個空間啊，內籠嘅面積都非常之大嘅。既然都已經要選擇嚟呢個大陸呢度定居啊、養老退休各方面咧，呢個單位咧買大啲啊，舒服啲咯，係咪？闊咗好多。然後咧，同大家介紹下啦呢一個單位嘅呢個起步價都係呢個6500啦，然後咧110平方嘅，總價都係71萬左右嘅。呢一個咧，目前咧我哋就係計呢個發展商呢個近期嘅呢個政策啦，同大家講嘅呢個價錢，佢只不過係一個起步價，然後咧根據你選擇嘅樓層咧，每個樓層嘅價錢係唔一樣嘅，係啦各方面嘅呢個社區都全現樓啦，各方面嘅都好方便嘅喺呢一度生活，係啦目前咧呢個發展商又係呢個國企發展商，各方面嘅都優惠力度都非常之大嘅，係啦呢一期嘅呢個大亞灣嘅新樓盤咧，我哋就介紹到呢一度啦，下一期再見。